Hello，好耐冇見啦。咁聽日咧就係3月14號啦，即係白色情人節啦，好似係。咁我會整朱古力俾同學嘅，雖然我冇情人。咁2月14我都整過嘅，但係真係好好食，我自己覺得。但係呢個份量太少啦，加上冇錄到片啦，咁今次咧都會教埋嘅。好，咁我買呢隻咧係吉百利嘅老金黑朱古力，咁我切開佢先。呢個係200個 gram， 但係佢係大概27蚊啫。咁你整之前呢，一定要切碎佢先啊嘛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會教大家整軟心朱古力先啦。因為咧佢嗰個時間咧係超級耐嘅，即係等佢雪嘅時間比較耐啲，咁所以咧就整先啦。因為咧我上次都整到3、4點啊，喺10點開始。咁咧就極度建議大家好早就整，所以咧而家煲滾啲水啦，就滾跟住咧就將一個盤啦，就有忌廉嘅。忌廉係幾多咧？忌廉係50個 ml， 朱古力就係100個 ml 啦，即係一半啦個份量。咁但係其實係少得滯，不過我俾5個人啫，咁所以咧都 OK 嘅。咁而家就等啲忌廉係滾滾地啦。啲忌廉咧係出晒煙，係好快嘅啫。咁再掉我嗰100個 gram 朱古力落去啦。我呢個係 mix 咗幾種，因為咧佢嗰啲味道咧唔啱，所以呢我溝咗噶啦已經。咁就唔好用明火直接煮。我放低個 cam 先，係啦，好熱㗎。好啦，咁呢個朱古力咧就完全溶晒啦。因為如果咧你真係覺得溶好耐嘅話咧，就係可以直接即係唔好開火，用翻啱啱嗰啲水咧就助一助佢，咁就溶到咁。跟住咧就擺落雪櫃啦，上邊嗰格，咁就雪佢。其實我都唔知幾耐㗎，因為次次整咧都唔同時間。咁呢個咧係個成功個機會率咧，我就超低啦。因為整過3次得1次成功，就送咗俾人啦嗰次。咁大概雪佢就話15分鐘啦，但係15分鐘我完全係整唔到㗎啦。咁係啦，一陣間再雪完呢，睇下今次幾多分鐘再同大家講。好啦，咁你啱啱嗰個朱古力咧溶咗之後咧，就落埋啲牛油啦。落咗2片度。咁跟住咧用埋佢，因為而家啲朱古力仲熱㗎嘛，咁就可以溶到佢啦。就預備呢啲脆脆啦，呢啲叫唔知咩脆餅，即係咧嗰啲蛋糕嗰啲餅底咧都會用呢一隻嘅，咁就可以。咁睇下你幾多份量啦，因為我計佢1個匙羹1粒咁樣，唔係2個匙羹1粒，咁你就筆翻你睇下俾幾多個人啦。咁撈啲朱古力落去。上先嘅匙羹先。咁佢都幾快凝固喎。再加多少少先。跟住咧就要倒落去個牛油紙度啦。等陣先。因為咧我就咁想整圓形就得，所以咧咁倒落牛油紙就得啦。組織埋一嚿先。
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將佢轉咗落呢啲兜度啦，喺10蚊店買嘅。咁咧就擺落去雪櫃嗰度，因為我想佢快啲傾。啱啱好煲。好啦，咁樣咧就擺落去下格嗰度雪。好啦，咁整第3款 Oreo。呢個咧同嗰個應該嗰個女仔叫 Katie 啦，係一樣嘅。不過我未試過整。咁咪起咗啲 cream 先啦，好核突啊！有啲 cream 喺度。整好咗啲 Oreo 之後呢，其實你哋可以揾個牛油紙咧整個帽啊。不過呢個技術我仲未學好，所以都係揾翻匙羹。咁呢，就將一小匙羹倒落去啦。好啦，之後呢，你咪整爛咗啲 Oreo 嘅，咁你揾個乾淨嘅匙羹啦，倒啲落去。咁之後呢，就整下一款啦。首先呢，呢個係 Häagen-Dazs 嘅雪糕，係咖啡味嘅。因為成日都係食嗰隻味咧，太怪啦。咁今次咧就落一個咁嘅匙羹啦。其實睇你想濃唔濃啫。係啦，掉落去。咁就變咗咖啡味嘅朱古力㗎啦，好神奇咧！其實我唔知 work 唔 work 嘅。總之唔會食得死嘅。咁再掉落去倒啲朱古力落去啦。都夠㗎啦。啩？開始溶啦，知唔知咩？開始硬啦啲朱古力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因為佢嗰啲雪糕係凍㗎嘛，咁所以呢一定會硬咗，所以要阻一阻佢，或者叮一叮佢啦。好，咁啱啱呢，原來成功咗嘅呢一個雪糕，即係朱古力嘅，係啦，雪糕朱古力，咖啡味仲要係。咁我哋依家呢，而家佢係呢個狀態，邊個硬啲？我哋而家呢，就將佢倒落一個美麗嘅帽度咯噃，好美麗嘅個帽。呢個係10蚊店，其實我覺得都幾貴下，不過唔緊要啦，有幾可整啊！Oh my god！ 其實呢，好煩。因為你要睇翻啲帽嗰啲。Yeah. 好，很好，很好。
算係咁啦。咁啱啱咧仲有少少咁多多嘅 Oreo 碎，Oreo，咁就可以掉幾粒入去啦，即係當係入咗個心入邊咁。因為始終落少咗少少朱古力。好啦，咁呢個咧超特別，有個心心咁樣嘅。咁點解會有呢？其實我唔係特登買嘅，因為呢，我買咗呢啲兜仔啦，10蚊店嗰陣時，咁佢個帽呢係有呢一個心心附送埋俾你，所以呢係超級好。咁我而家呢就將佢倒落去個帽度啦，要倒大量少少，因為一陣間都會掃翻出嚟嘅，所以唔使驚。好啦，依家呢，就倒咗落個美麗嘅帽度，咁就過一陣，唔好倒翻出嚟住啦，因為呢，佢而家係得一層嘅啫，唔夠厚啊嗰個面，咁啊超級靚啊，好靚！咁如果你想買呢啲紙兜呢，你就揀翻呢一隻啦，送埋個心形帽俾你。係咪好正呢？好，咁佢應該都就夠噶啦。咁我倒翻出嚟。你太薄呢，唔得噶咯喎又。咁你咁係唔平滑噶，咁所以呢，佢嗰陣教呢要敲一敲。咁啲朱古力就係咁流出嚟啦。等好，咁啱啱呢就擺咗落雪櫃啦。就將呢一個。即係你整一層呢，我覺得唔係咁夠，所以呢要再整多層。咁因為我擺喺雪櫃呢，所以呢，佢一掂到少少凍呢，佢就會凝得勁快。咁樣啷一啷，呢個都幾難做啊！發覺。好啦，咁我哋啱啱呢就雪咗呢一個朱古力心形帽，真係超特別，同埋呢。feel 到係成功咗㗎，因為我擺落冰箱嘛。咁我而家將佢反轉佢，咁你見到呢側邊呢啲已經係離咗帽㗎啦，即係話佢係成功咗啦。咁我敲敲佢先，俾少少時間佢。好啦，咁我拉起佢嘞噃，我拍，哇！佢開始脫帽啦，真係得喎原來！哇，好靚啊！睇下，不過有少少美中不足。嗱，呢個呢就心形帽啦。咁我揾啲手指嘅熱嚟呢，捽一捽翻個邊先。如果唔係呢，就會唔平滑㗎啦。好。可以做個小兜仔添，係成功㗎。